YouTube 有啦，有人入咗嚟啦噃。Hello，哇，即刻你好，你好，你好，阿 Phyllis，你好啊，係。咁咧，其實我哋而家喺 YouTube 呢邊咧，就見到有個朋友仔啦，就即刻問咗個問題啦。咁咧嗱，我哋可以陣間等埋所有嘅，即係我哋講一段時間先啦，不如好嘛？我哋開始咗我哋今晚嘅直播介紹先啦。咁同埋咧，陣間我哋儲多少少問題，係啦。咁然後咧，我哋再解答大家對於呢個主題嘅一啲嘅情況，好冇？啊，咁啊，大家忍下先嚇。係啦，嗱咁咧，首先嚟講咧，今日咧，我哋其實嗱，我哋早咗少少開始嘅。平時咧，我哋都係大約係9點鐘開始啦。咁啊，其實而家咧就8點56分，係啦。咁啊，其實就都早咗幾分鐘嘅啫，係啦。咁我哋可以等一陣先嘅，係啦。我睇下自己嗰邊個 Facebook，好啦，Facebook 都有3個入咗嚟啦，嚇，曬 Facebook 係啦。咁啊，反而咧係啦，就喺 YouTube 嗰度咧，其實都已經有朋友留咗言啦，嚇，佢就話有個肌瘤子宮肌瘤係咪一定要手術？嗱，呢個問題咧，其實我哋喺陣間直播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同大家去講嘅，係啦，因為今日主要咧就係講子宮肌瘤，係啦，咁但係咧唔好以為真係淨係關女士嘅情況喎，其實男士都要明白，其實點解女士會有子宮肌瘤咧？其實男士都有責任嘅喎，點解咧？我陣間會解釋俾大家聽。係啦，啊，唔好意思啊，咁我哋今日就開始講下今日嘅情況啦，係嘛？我哋可以講下啲數據先啦。咁而家其實喺香港嚟講咧，咁其實有幾多，大約有幾多percent 嘅人啦，係會有呢個子宮肌瘤咁樣咧？大概25到30%，大廿五至概三十，3個人有一個喎。哦，咁都唔少喎，其實係啦，係啊，即係臨床上其實我哋好多女士啦，即係佢哋嚟睇中醫嚇，去睇，咁其實我哋都會問翻佢本身個身體點㗎嘛，係嘛？即係都會問佢你有冇做過手術啊，有冇食緊西藥啊，或者身體有冇其他嘅疾病啊咁樣。咁我哋咧原來發現咧，每3個女士裡面咧，其實就會有一個嘅，係啦。咁呢個咧其實都係比較即係多人有嘅一個現象。咁同埋咧，原來咧有70%咧嘅女士咧係佢哋有肌瘤，但係咧原來係冇症狀嘅，即係佢自己有個瘤喺度自己唔知嘅。咁同埋另一方面咧，原來40歲或以上嘅女士咧，佢哋出現呢個肌瘤嘅呢個機率啦，係可以超過100，可以接近50%嘅喎。同埋近年都有啲年輕化嘅趨勢係一般呢個子宮肌瘤係30至50歲會發生㗎嘛，咁40歲以上嘅係多發生，比較多發生。係，所以我哋會發現其實臨床上真係有唔少嘅女士咧都有呢個問題嚇，所以今日咧都好值得去同大家探討下啦。咁第一啦就係分享我哋中醫點樣治療啦，第二就係點樣預防啦，因為其實我哋都唔希望真係出現㗎嘛。咁我哋點樣預防咧？咁陣間我哋都會再講落去嘅。嗱，今日咧我哋都會講幾個問題啦，其實咧就係頭先我哋喺 YouTube 有一個朋友啦，已經喺度問啦，我有個肌瘤嚇，咁啊都唔細㗎咯喎，係咪一定要開刀咧？我查到個肌瘤係咪？中醫有冇方法咧？咁另外咧就話除咗我唔理佢嚇，我當佢唔存在，又或者做手術，我仲有冇其他嘅方法咧？嚇，有冇其他嘅情況可以用咧？咁另外就係點解我咁養生，我咁注意生活，點解我都有肌瘤咧？係咪先？我哋陣間都會逐步逐步去探討。係啦，嗱，唔好意思，今日我知你都準備咗一啲嘅問題啦，想問下啲觀眾啦。係啦，你有10條問題嘅，係嘛？咁呢10條問題就可以 check 到自己有冇呢個即係可以初步去推測啦，可以咁講，唔係話100%準啦。係啦，初步有啲問題可以俾你自我審視下，有冇機會可能真係有肌瘤嘅可能性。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可能咧要揾個真係專業嘅婦科醫生或者你哋相熟嘅註冊中醫師幫你哋做啲檢查，係嘛？咁呢10條問題係啲咩啊？第一個我哋可以睇個月經啊，係咪有規律啦？咁佢嘅經期嘅長度係咪係同我哋正常一般係7天左右㗎嘛？佢係咪好長2個星期都唔會停啦？第二個係經血量嘅多或者少，或者有冇血塊啊？呢個第二個問題啦。第三點啦，係咪有好明顯嘅經痛？呢個痛咧已經影響到你嘅生活㗎啦。即係痛經其實大家都係要解決嘅，係嘛？即係其實
其實好多人好多女性嘅病人咧都分享俾我哋聽，就係話其實我由細到大都痛經㗎啦，都 M 痛啊，好正常啫咁。其實我哋想話翻俾你聽，其實唔正常。但係咧，其實點解大家會覺得正常咧？原來咧其實係被教育到覺得呢樣嘢係正常嘅。但係我哋讀中醫嘅就知啦，我哋做中醫就知啦，其實有痛經係唔正常。嗱，乜嘢叫做正常月經咧？其實我哋可以分享多少少啦。我哋就睇4樣嘢嘅，睇期量色質。期咧包括咗月經與月經之間個週期，咁同埋包括咗佢嚟嘅日數啊。週期嚟講咧就係28至35日之間要嚟一次，咁前後咧即係2次月經嘅中間咧，最好唔好超過1個禮拜。啊，譬如話你今次係28日嚟嘅，下次你係32日之後先嚟一次 M 嘅話咧，都叫正常。咁但係咧，如果你今次28日，下一次係42日咧，咁啊超過咗好長時間啦，14個禮拜14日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問題啦。咁同埋我哋啲2個週期，譬如話可能你今次係即係平時都28日，今次42日，下一次咧又變翻28日，之後28日，咁其實都唔使擔心，因為自己身體係調節翻。但係如果經常又早又遲又早又遲咧，咁呢個咧就係問題。咁仲有就係啦，我哋個經量咧，嗰個嚟經嘅日數其實都係有個標準嘅喎。我哋一般建議嚟講咧係4至7日。係啦，3日都偏係啱啱可以掹車邊合格啦，最好夠4日啦。係啦，咁7日之內咧最好要完啦。咁有啲女士就話：其實我都冇乜㗎啦，7日之後都冇乜㗎啦，但係咧我都仲係好似有少滲出嚟，滲到11日到啦，10日啦咁樣。其實呢個咧都係唔健康嘅。呢個都係一個氣虛或者腎虛嘅表現。咁點解咧？因為其實咧，大家幻想下，如果你嘅身體係有足夠嘅力度去開水喉同埋閂水喉嘅話咧，你有力開咁咪嚟得順咯。好似我咁嘅比喻，唔知大家明唔明啊？如果唔明話，幫我聽下。即係我哋嚟 M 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開水喉咁樣，我哋有力開，咁一開就開到啦，啲經血咪排得順咯。但係唔係喎，你冇力開，或者因為一啲因素阻礙咗你去開，譬如話你同人嘈交啦，呢度又唔開心啦，搞到你好多胡思亂想，究竟開唔開好咧？諗下呢個就叫咩啊？肝氣鬱結。肝氣鬱結咪令你喺度諗下開唔開，唔開開又開，唔開又唔開，咁咪令到你好似棘住你唔開咯。咁另外第2個因素咧，就係咧你冇力去開。咁當你又鬱又虛嘅時候咧，開水喉呢個動作咧就會令到你開得唔順啦。咁你經血咪嚟得唔順咯？可能頭幾日咧就會痛啦，因為塞住啊嘛，又會脹啦，同埋咧點滴而出，同埋黑掹掹嘅嗰啲血係嘛？咁呢個就係可能開水喉呢一下唔夠力啦。咁但係點解又會出現可能到最後收經即係收嘅時候收得唔乾淨咧？又係用開水喉嚟比喻，就係你唔夠力閂水喉，即係咧你個人虛得滯，連閂水喉嘅力都唔夠。嗱，即係我哋大人就知啦，我哋閂水一閂就閂到噶嘛。但係你叫個5歲嘅小朋友或者3歲嘅小朋友叫佢閂水喉咧，佢成日閂完之後就滴滴滴滴滴，正就係你個 M 啦嚇。即係如果有呢個情況，就係呢種情況，就係因為佢唔夠力。咁點解你會唔夠力咧？其實就係氣唔夠啊。氣咧就係身體嘅能量，你呢個能量不足，令你閂唔實個水喉，你嘅經咧就可能喺第7日啦、第5日就可能咧開始少，但係咧就點滴而出滲出嚟嘅，咁呢個咧就係閂唔實個水喉。咁但係閂唔實水喉咧，到之後都會出晒噶嘛，係嘛？咁啊冇咯，係咪先？有機會都唔出晒嘅，停喺入邊。係啦，有機會唔出晒，啱啦。吳醫師補充得好啊，係啦，佢有機會唔出，停喺入面，咁會點啊？如果唔出晒，就可能有嘢長出嚟。有嘢長出嚟啦，亦都係肌瘤嘅其中一個因素啦。所以咧，大家唔好以為啲 M，我嚟10日係好嘅，嚟咁多嚇，咁啊唔係㗎，一收就收晒佢㗎嚇。好，咁我哋繼續先，岔開咗，係啦。咁仲有啲咩嘅問題係可以判斷咧？第4點喎，係咪有下腹部或者我哋盆骨有啲脹痛？跟住第5啦，係咪小便會多啊？或者小便好似唔乾淨咁樣？小便都關事嘅，即係如果成日都可能小便好似頻繁啊，或者去唔正啊，其實都可能有機會係有呢個肌瘤嘅問題。咁另外啦，就有冇便秘啊？咁便秘又關咩事咧？關肌瘤咩事咧？佢如果太大壓迫到我哋腸，係咪有呢個問題出嚟啊？明白。我代觀眾問嘅，我梗係識啦，係咪先？其實我唔記得，講笑啫，識嘅，係啦。咁啊嗱，咁同埋第7個問題係咩咧？經期或者月經之後咧，兩次月經中間啊，或者月經之後係咪都有唔正常嘅出血情況？明白，即係總之你個經期一亂咧，可能你喺經間期會出血啦，或者月經後之後突然間滲血出血，咁呢個我哋都要即刻去懷疑去考慮究竟係咩問題，係啦，係有機會肌瘤，亦都有機會其他問題嘅，係啦，
另外就係你係咪有腰酸背痛啊？腰酸背痛有關事嘅，係啊，係點解咧？你太重嘅話，孕婦都會腰酸背痛。即係嗰個肌瘤太大嘅時候，佢就可能牽拉到附近嘅組織啦，或者咧有個負擔啦，係咪就有機會可能放射到背脊腰酸背痛啦。咁通常另一方面咧，我哋會認為腰酸背痛伴有機率有機會係腎虛型嘅喎。係啦，呢個都同督脈啊、腎虛啊呢個係有關係嘅喎，即係同女士嘅生殖一個系統係有關係嘅。嚇，另外你就要睇下你情緒係咪起伏好大啊，壓力唔係好大啊？呢個係長期嘅，長期都會影響到你有呢個子宮肌瘤嘅機會係比較大啲嘅。因為肝氣鬱結啊嘛，係嘛？即係中醫角度，其實肌瘤咧就係屈出嚟嘅，即係身體嘅所有嘅腫瘤啊，可以咁講。其實都係得4個字嘅，就叫氣滯血瘀，包括咗癌症，包括咗良性肌瘤，包括咗乳房纖維瘤，包括咗可能你手臂上面粒粉瘤都係嘅。總之呢啲一啲序生物啦，即係增生嘅東西，其實喺身體裏面咧，我哋身體嘅經絡係需要疏通嘅。佢哋如果越疏通咧，你身體咧產生呢啲多餘嘅物質嘅機會就會越少。係啦，因為身體入面咧其實係運行緊啲能量同物質㗎嘛。咁呢啲能量同埋物質嘅話咧，其實身體嘅經絡就係個管道啦。但係當佢堵塞嘅話咧，佢就會塞車，塞就堆塞咗，就會有啲嘢生出嚟。咁仲有冇其他嘅因素咧？仲有啊，你如果係真係血去得太多，係咪面色有暗沉，有面色要白啲㗎嘛，蒼白，跟住手腳又冰凍啊。呢個係後邊呢個都係引起後邊嘅症狀。係，明白，係啦。咁其實我哋頭先都總結咗10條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以總結下咧。首先啦，我哋要觀察咧自己嘅月經嗰個係咪規律啦，另外經期嘅長度同埋佢嘅範圍嚇，即係個經量啦係咪符合啦。咁另外咧佢嘅經量係咪多同少啦，有冇血塊啦，同埋咧會唔會有明顯嘅痛經，亦都影響到你哋嘅生活啦。嗱，因為咧唔少人咧嚟 M 嗰陣時，嚟 M 之前咧個腹部有啲不適嘅，係咪有少少唔舒服啊，聚下冤啊，但係佢唔使食止痛藥，亦都好似冇事咁樣照可以正常咁生活咧。咁呢個咧其實都係我哋叫常見現象。咁但係當然啦，都可以用啲方法嚇，中醫中藥啊、針灸啊去改善嘅嚇。咁另外咧就係第4啦嚇，有冇啲下腹或者盆骨嘅脹痛啦？會唔會影響到小便啦？因為頭先吳醫師解釋過啦，如果當個肌瘤太大嘅時候咧，會影響到你個膀胱啦，係咪？有機會影響小便頻繁啦。咁另外有冇便秘啦？其實都係因為嗰個肌瘤嘅問題啦。咁同埋咧喺經期與經期之間，同埋咧喺個月經之後有冇異常出血啊？有冇腰酸背痛啊？你嘅情緒如何啊？會唔會有壓力啊？又或者咧可能你會唔會容易攰啊？咁呢啲咧其實都有機會係可能肌瘤嘅喎。咁但係咧就千祈唔好咧，我有其中一樣就覺得自己有，只不過咧呢個係可能因素啫。如果你發現又有疑惑嘅話咧，其實不妨咧諮詢翻你哋相熟嘅註冊中醫師啦，或者咧揾翻一個專科可能婦科嘅醫生嚇幫你哋去做一啲詳細嘅身體檢查嘅。係啦，好啦，咁我哋頭先咧就都同大家觀眾解釋過啲問題啦，係啦，咁就話有啲咩嘅情況可以自我檢測嚇，有啲咩肌瘤咁樣啦。咁嗱，下一步啦。咁我哋咧就想解釋下，其實肌瘤喺中醫角度或者喺現代醫學角度嚟講，其實係有啲咩嘅異同點啊，或者點樣理解咧？其實我哋中醫係冇講呢個子宮肌瘤嘅，淨係講即係冇呢個名，係冇呢個名。古代唔會叫子宮肌瘤，係啦，但係有另一個名嘅，係嘛？係話肩胛。真假即係真假，真假係啦，即係叫蒸蝦啊嚇，蒸蝦係。真假其實嗰個字好難讀嘅，但我讀錯咗唔好怪我。我哋平時唔係好少講呢兩個字嘅。係啦，那蒸是它的意思是固定不移。貞潔，貞潔。是有形之物。你按了會痛。那甲呢？是比較偏於無形，有時候又有，有時候沒有，按起來是柔軟，有時候又不見了。就是這個真假。那真假的意思，子宮肌瘤是以中醫來講是我們是講真假嘛，又有加實真、實假還是實真？係。咁子宮肌瘤其實佢仲可唔可以有多啲嘅呢啲可以講下咧？其實嚇。它又有
有月經過多嘛，或是經期延長，或是崩漏，都是屬於這個子宮肌瘤。我們中醫是以症狀來看的嘛。係。咁佢常見症狀係包括咗頭先你講嗰啲啦。咁其實喺現代醫學嚟講係關於啲咩咧？其實即係屬於啲咩咧？現代的醫學來講，子宮肌瘤呢，它是在平滑肌的增生，又叫做子宮纖維瘤。它一般多數是良性的腫瘤啦。生於它可以分成有3層。一個是黏膜下肌瘤，就是在子宮外面的。黏膜下肌瘤是在子宮裡面的，沒錯。肌層內肌瘤一般是在就是子宮。跟外面這層中間的，那漿膜下肌瘤一般是在子宮外面，長在子宮外面的。OK。咁其實吳醫師都解釋咗啦。咁頭先我哋所講子宮肌瘤其實佢又叫子宮纖維瘤啦，係嘛？即係婦科係最常見嘅一個良性腫瘤嚟，好多㗎啦嚇。咁頭先我哋都講嗰數字啦。香港咧原來大約有25至30% 嘅女士係有肌瘤，咁即係大約3至4個人裡面咧就有1個人有肌瘤。咁但係其中70% 係冇症狀㗎喎，即係佢完全都唔知自己原來有個瘤喺度。咁而40歲以上嘅女士咧，就係患病咧個機率咧係可以超過即係接近50%嘅喎。咁同埋近年嚟咧有年輕化嘅趨勢嗱，以前咧就真係可能40-50歲咧就話有肌瘤，而家咧30幾歲有啦，可能咧就係再遲啲咧就係可能20幾歲都有嚇，20就應該做得滯嘅，廿幾啦，可能啲壓力啊越嚟越大啊。但係咧子宮肌瘤嘅，如果你係初經比較早嘅女性就比較容易出嚟，仲有，還有種族啊。種族像非洲的種族，他們就是有個特殊的體質，所以他們子宮肌瘤就是比較常見。明白，即係非洲人會特別多嘅，係嘛？根據統計，然後再加上家庭的因素，有家族史啊，這批人又比較容易有子宮肌瘤的產生。明白。其實喺現代醫學認為咧，基本上都係同女性荷爾蒙嘅雌激素分泌咧密切相關。喺中醫角度嚟講咧，我哋一般認為咧就係肝腎虧虛啊、氣滯血瘀啊、痰濕內阻等等有關係嘅。係啦，咁頭先吳醫師都提過啦，亦都同遺傳啦、肥胖啦，或者咧同生活壓力等等咧有關係嘅噃，係嘛？咁但係遺傳呢一點咧，其實大家聽到遺傳即係冇得醫啦，係咪？其實唔係嘅，大家都聽嗱，成日咧好多病人嚟到，我呢個天生嘅，我呢個遺傳嘅。咁喺中醫角度，遺傳唔係冇得改變嘅，因為遺傳俾你嘅體質，你可以透過後天嘅努力、後天嘅調整去改善㗎嘛。即係假設可能你爹哋媽咪都係一個好好嘅身體。但係佢咪一定遺傳咗好嘅身體俾你呢？某程度先天上係嘅，但係如果你後天你爸爸媽媽都可能係真係運動員喎，好健康喎，食得好健康，好健康好長壽嘅，80-90歲嘅咁樣，都仲係好精靈。但係到你嘅身體去遺傳咁好嘅身體俾你啦，但係你又煙又酒又夜瞓又食煎炸嘢又唔運動，你估你會唔會咁好身體啊？梗係唔會啦。咁倒翻轉講就係如果你爹哋媽咪可能咧身體唔好，但係去到你嘅身體嗰度，你又做運動啦，又去即係揾中醫去幫你去養生啦，又食嘢健康啦，又開心啦，咁你身體咪好咯。所以咧遺傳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唔係冇得掹嘅，係有得掹嘅，係千祈唔好聽到遺傳就絕望，係啦。小朋友身高一樣。係啦，80遺傳，20靠後天努力。冇錯啦，所以咧吳醫師呢咧都係幫好多小朋友做緊呢啲我哋叫轉骨治療啦，係啦，咁啊都有好幾好嘅反應嘅反饋嘅。嗱，咁我哋咧亦都可以講下啦。嗱，常見症狀咧頭先提到啦，就係子宮肌瘤啦，會導致月經過多啦、經期嘅延長啦、痛經啦。下腹部會痛啦，腰酸背痛啦、尿頻啦、便秘啦，同埋咧亦都有機會影響懷孕添㗎喎，係嘛？嚴重嘅話咧，可能導致貧血啦，或者一個生活質量降低。嗱，真係嘅，臨床上咧，我哋都有啲病人，佢哋因為子宮肌瘤出血過多，出現咧一啲貧血現象啦，係啦，或者咧成每次嚟 M 都好驚啊，係啊，驚咩咧？就係哎呀死啦，我又好似止唔到啦，好似即係洪水咁樣噴出，即係湧出嚟啊嚇，即係好唔方便啊，工都返唔到啊，好慘嘅。咁亦都有啲咧係因為咧佢嘅子宮肌瘤都比較大啦，導致咧懷孕係有問題，出咗即係問題。咁我哋都要同佢調經，係同佢調好個身體，調好個月經啦，改善佢呢個子宮肌瘤問題，然後再幫佢助孕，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子宮肌瘤呢個情況咧，佢好發率又高咁亦有年輕化，亦都有咁多嘅問題咧，其實一定要正視。係啦，咁頭先咧吳醫師都提到就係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子宮肌瘤咧就屬於呢個真假係啦，正下啦或者石下啦。
係啦，咁同埋月經過多啊、崩漏等等呢啲範疇。嗱，大家千祈唔好睇小崩漏呢樣嘢，因為崩漏咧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係婦科重症嚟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個經期咧喺唔係嚟經嘅時候咧，冇規律性地咁樣不停出血。係啦，我哋分兩種嘅，崩咧就係好似噴出嚟，即係好似係咁大量咁樣流出嚟。山崩。係啦，山崩出嚟嘅係真係好多好多血嘅。漏咧其實就係滴滴滴滴滴。我哋臨床上咧好多女士咧，其實佢哋個月經咧係因為一個好紊亂嘅情況，就會出現崩漏。咁佢哋咧其實已經係真係出血出到好虛好攰啊！佢哋唔覺得喎，即係有啲女士好得意喎，我嚟 M 嚟多咗啫，出血啫冇所謂啦。但係你要記住喎，即係血咧係身體嘅陰分，係精華嚟嘅喎。你日日咁樣喺度滲，你估你個身體所藏嘅精華，佢會剩翻幾多咧？咁第一啦，影響你嘅神經啦，因為腎係藏精㗎嘛，精血同源啊嘛。咁你不停出血，損及腎精，咁會點啊？加速你衰老咯。你明明可能40歲，你就會因為流血過多而導致可能你加速衰老，可能提早會更年期啦、脫髮啦，或者影響其他嘅健康問題。所以當你月經有問題，女士咧其實一定係要調好經，係啦，就唔一定係為生育嘅，好坦白講，而係為咗健康同埋將來預防你衰老。因為女士咧點解會有陣時大家會發現點解男士去到60歲或者70歲都仲係好似好型好 fit 嘅可以，就係因為男士唔需要月經啊嘛，男士冇經血。咁所以我哋嘅精華其實就係潛藏喺身體裏面，除非男士縱欲過度亦都會損及神經。但係女士嚟講，因為每個月其實都會嚟 M 係嘛，都會流血。咁如果你唔控制得好，或者你喺經後冇適當調理嘅話咧，會令到你哋即係容易加速衰老。係特別係有形之血好難出生啊嘛。冇錯，係啦，有形之血咧係要靠我哋嘅氣去促進，係啦，咁所以咧亦都係需要氣血去同源啦，同埋咧你要記住。腎藏精，腎藏呢個精咧，其實就好似國家嘅國庫咁樣嚟嘅。你用多咗係咁滲，好似你擺咗一嚿錢入去，你每個月去扣你手續費，我唔多啊，我扣你每個月100蚊啦，扣下，你都蝕俾銀行啦，啱唔啱先？咁所以為咗你唔好咁樣蝕灼法咧，啱唔啱啊？咁你就要調好經啦嚇，唔好俾身體嘅精咧，即係精血我哋叫做腎精咧，係不停咁流失。係啦，嗱咁頭先我哋提到啦，喺中醫角度啦，係原來規範喺唔同嘅範疇啦。其實主要嚟講咧，就係同氣滯、血瘀、痰濕同埋寒凝係啦，呢幾樣嘢，因為各種嘅因素喺腹中裡面咧就積聚而成嘅病症嚟嘅。咁喺中醫認為咧，其實頭先吳醫師都提到啦，同情志有關係啦，氣血運行不暢啦，臟腑功能失調同埋脾腎虛弱有關。最常見嘅病因咧，包括咗肝氣鬱結、肝鬱氣滯啦，叫做氣虛血瘀啦。痰濕瘀阻啦，同埋寒凝血瘀。嗱，我哋臨床上咧見到好多女士嘅病人咧，尤其是一啲職業比較高或者佢地位比較高，係啦，事業型女性，或者我哋叫位高權重嘅女士咧，其實係比較容易出現咧子宮肌瘤問題。又或者咧，可能佢係一個壓力好大，可能佢壓力唔大，佢冇做嘢嘅，但係成日諗好多嘢嘅，憂呢樣憂嗰樣啊，個人情緒有暴躁又好中意食煎炸嘢、辣嘢嗰類咧，凍嘢，咁點解會呢啲食物陣間都會解釋？係啦，佢哋嘅情緒特別暴躁特別急嘅，咁呢類人咧係特別容易生肌瘤嘅。咁同埋咧，佢個體質咧，因為氣滯血瘀犀利嘛，肝火旺盛或者佢嘅情緒鬱結咧，除咗容易生肌瘤之外咧，容易生乳房嘅結節啦，係啦，即係譬如話乳房嘅一啲纖維瘤啦，或者啲甲狀腺嘅結節都會嘅，即係總之身體容易生嘢。咁如果大家想避免呢啲問題嘅話咧，一定要保持情緒嘅愉快，諗少啲嘢，做少啲嘢。係啦，唔好乜都自己揦晒上身嚇。雖然咧，現代女性好叻嘅，啱唔啱啊？家庭又照顧啦，又工作啦，又仔女啦，又呢樣嗰樣啦，係咪先？咁其實咧，唔好將個責任咧試下咧就放輕鬆啲，係啦。雖然我講樣嘢但係咧雖然我都明嘅，一定係咁啊！徐醫師你講就容易啦，你又唔係女人，係咪先？咁但係我深深體會到你哋嘅感受嘅。咁所以咧呢個咧，即係大家要控制下，即係講又講講又咁講，大家要識得點樣放低啲嘢譬如話一個禮拜可能俾翻1-2日自己真係過下 me time，去食個 tea 行下街放鬆下，放低啲嘢啦又或者咧可能做下運動啦，做啲聽下歌聽下音樂，等自己開心啲，啱唔啱啊？所以其實咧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呢個情緒嘅鬱結係啦係首要即係對於婦科病嚟講，因為女子以肝為先天。
肝又主情志啊嘛，係嘛？咁所以喺女士嚟講咧，其實一定要調個肝，係啦，肝就藏血係嘛，肝又主疏泄。咁如果你藏血藏得唔夠，疏泄得唔好，咁你嘅血咪形成淤血咯，係嘛？原本係活嘅血，係活生生嘅血，有用嘅血，佢就變淤血，淤血即下就變呢個肌瘤啦。係嘛？嗱咁啊，吳醫師，我就想你分享下喎。而家我哋如果頭先我哋所講咁多嘅病因啦，喺中醫角度嚟講，我哋會根據患者嘅有啲咩嘅類型，我哋可以辨證論治咧。我哋有跟住嗰個症型啊，有氣滯血瘀啊嘛。係。有氣虛血瘀，有痰濕枯結，有痰濕係，仲有嗰個腎虛血瘀。係腎虛血瘀。咁我哋用啲咩方法去治療？治法主要包括啲咩咧？治法氣滯就要疏肝理氣啦，係咪？係。什麼？活血消增。你可以說普通話，沒關係。活血消增，增就是真假的增。三節。對。然後呢，氣虛呢就是要補氣嘛，溫陽補氣嘛。痰濕呢就是要祛痰化濕咯，這個都是要補氣的。即係如果佢虛嘅，其實中醫都係扶正驅邪啦。其實呢啲全部起點都是因為因為一個虛在先嘅嘛。身體虛咯。本虛。係啦。本虛標實。係啦。本虛標實。係啦。那一般氣滯血瘀呢，它就是心理因素，那個情緒因素嘛，長期壓力大嘛，情緒鬱悶，導致肝氣鬱結，那它一般會表現什麼？乳房脹痛啦，煩躁易怒，一般比較平常的是經血比較大，血塊會比較大一點，那小腹會巨暗，那它的經血就一般是比較紫暗的。係。即係佢啲經血可能黑啲嘅。你頭先所講呢個氣滯血瘀就同情緒關係最大啦。即係有啲女士佢哋個經前咧，其實真係個乳房係痛得好犀利，甚至掂下都唔得嘅。係啦，會脹啊、痛啊、好辛苦嘅係嘛？咁呢種就係嗰個氣滯血瘀啦。同埋佢哋個好暴躁嘅，即係可能少少嘢都會比較心煩係嘛？即係平時都嘻哈，但係突然間一嚟 M 就唔同，變咗另外一個人。甚至乎嚴重嘅話就瞓唔着咯。所以咧頭先我開張名義嘅時候就係話，其實千祈唔好以為呢個經期啊，呢個子宮肌瘤係淨係關女士事。其實男士都要負責任㗎，啱唔啱先？如果個男士你個女士佢身邊個男士可能喺佢月經嘅時候，即係起碼你唔使做得多，你睇下佢飲暖水啦，即係你少少關懷，雖然係廢話啦，啱啱飲暖水啦，咁但係可能佢都會開心啲咧，係咪先？咁所以咧開心下啦，因為有人關心係咪先？所以咧其實男士咧都可以咧即係舒緩下啦，幫手啦，係啦，咁啊等佢個情緒好啲啦，係嘛？咁就咧可以即係。令佢嗰個氣滯血瘀嘅情況都有改善嘅，係啦。咁第二個嘅類型下，即係個情況係點樣處理咧？有一個是寒凝血瘀啦，特別是有一些，尤其像小朋友很喜歡穿短褲。係咪女士啊？你講啲少女啊，係啦，少女啊，即係10零歲嗰啲啊，經期呢就會受寒。這個就會經常會造成這個問題，寒凝血瘀。那另外就是產後的婦女，沒有照顧好的話，讓寒氣直中，我們的胞宮也會變成這個寒凝血瘀的情況。那這個有什麼表現呢？小腹會冷痛哦，他喜歡熱的，如果熱敷的話，他痛就會比較少一點。那月經就會一般是月經會往後移的，就是原本可能28天，它變成30幾天才會來一次。這個也是經血會比較暗，會有血塊，手腳會比較冰冷。係。OK， 咁呢個寒凝血瘀咧，即係其實同身體裏面嘅寒氣比較重有關啦。第一咧係陽虛引起啦，即係陽氣不足。咁陽虛點樣造成嘅咧？其實大家咧唔食早餐。係啦，成日168，唉，真係我今日又醫多幾個168啦，真係，佢哋唔係一路發喎，係啦，係一路抄喎，真係，越168就越一路抄，係啦，嗰度身體陽氣唔夠，氣血不足，推動無力，咁你身體嘅血啊、水分啊，咪停咯，停咪變咗痰凝咯，係嘛，血瘀咯，咁咪生肌瘤咯，係咪？咁同埋另一方面咧，頭先吳醫師都提到啦，好多妙齡少女好中意着露臍裝啦、露背裝啦。
裙啦咁樣嗱，咁其實咧唔係話唔俾你着，咁但係咧，如果你嘅身體強壯，你偶爾着下咪 OK 咯。因為咧嗱，你凍親個肚臍下面嘅地方，其實嗰個地方就正正就係子宮，係啦。好多女士咧有條小蠻腰喎，咁啊着露臍裝啦，係嘛，咁啊露嗰個小蠻腰出嚟，其實咁樣咧係有機會造成咧痛經嚇，甚至嚴重嘅話咧可能會子宮肌瘤嘅喎。咁仲有咧就係好多女士咧，其實去到即係着短裙啊，嚇去到啲凍好冷氣地方咧，其實佢仲着住即係露兩條大長腿出嚟，咁其實咧都會凍親腳嘅經絡。咁腳嗰度咧有肝脾腎三條經絡，係嘛？係啦，咁呢啲經絡咧，其實都係會導致咧，其實你嗰個穴位受寒之後咧，都會導致寒氣入侵啊，係嘛？都會有機會產生肌瘤。所以其實大家千祈唔好睇少呢啲生活嘅小習慣，呢啲生活小習慣咧，其實咧就會正正係導致疾病嘅出現啦。所以你見我哋中醫睇親中醫都好長氣㗎，又要問長問短，問你幾點瞓，問你食過啲乜，有冇做運動啊，有冇情緒鬱結啊，你翻做邊行啊，係坐多定企多啊，有冇成日搬嘢啊，冇搬重嘢啊，有冇飲凍嘢，好長氣㗎睇中醫嚇。咁但係就係因為正正呢啲就係你嘅主因。係啦，如果問得唔夠詳細，了解唔夠詳細咧，其實醫病咧就未必夠準，同埋亦都唔會夠個效果會遲出現啦。係或者好多病人點解要睇即係睇好多睇嚟睇唔好咧？就係因為原來生活習慣上面個源頭冇解決，係嘛？我哋好似仲有其他症型嘅喎，醫師麻煩你介紹下，係啊。痰濕鬱結啦，痰濕鬱結為什麼會出來？喜歡吃甜食，油膩。生冷嘅食物，冰淇淋、冰啤酒，哇！你睇吳醫師講到幾痛恨啊，凍飲、油膩、生冷嘢，全部凍啤酒都會令到你痰濕鬱結，係啦，個人又濕重，係啦，又不懂得保養，係幾語重心長啊！所以咧，即係大家唔好辜負我哋一番心血嚇，真係要留意下生活習慣。咁呢類人咧，其實佢哋嗰啲體型都係有啲特別嘅喎，係嘛？比較容易偏胖啊，水腫啊，四肢會比較覺得比較沉重。另外女生會覺得有時候就會覺得白帶多，甚至吃不了。白帶多係嘛？口中會比較黏膩。白帶多其實都係濕重嘅表現嚟嘅，即係有啲女士咧，佢哋啲我哋叫帶下過多啊。帶下其實係正常女士嘅分泌物，咁佢咧就係可以滋潤我哋女士嘅陰道啦，係啦，去滋潤佢嘅。咁但係如果當佢過多嘅時候咧，就會亦都產生問題啦，或者係過少都唔得嘅喎。咁其實好多女士咧就會問啦，咦咁其實我哋陰道發炎啊呢啲情況，其實係喺現代醫學角度嚟講，就一定係食啲消炎殺菌嘅一啲藥物啦。咁中醫又點醫啊？呢個我哋可以留翻下次講。係啦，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女士嘅帶下病嚇，同埋咧呢個我哋尿道炎嚇，女士特別多嘅。係啦，呢個係好值得分享嘅。係啦，中醫點樣去醫，點樣去睇呢樣嘢。係嘛？好啦，跟住仲有喎，一個症型叫做氣虛血瘀啦。咁呢種又係咩情況咧？多數在是久病啦，或者是體質虛弱，它會導致他的氣不足，沒有力氣去推動血液的運行，那就會像河流一樣，這個東西越積越多嘛，就會成瘀啦。即係佢根本冇力推動佢嘅經絡運行啦，所以咧佢積下咧，嗰啲活血就變淤血啦，咁啊變咗啲肌瘤走出嚟啦。咁呢類人咧，通常就係易攰啦，冇氣冇力啦，面青口唇白啦，係啦，經量又多，但係多得嚟又顏色又淡啦，係嘛？個小腹咧有陣時咧又會脹墜住啊，即係向下墜嘅感覺啊。咁有呢啲情況嘅話咧，通常都係氣虛血瘀㗎啦，係咁啊，大家要留意。咁仲有一啲咧叫腎虛血瘀喎。係嘛？咁呢個咧就係可能咧同女士啦，先天嘅腎氣不足啦，或者過度操勞啦，好多女士咧可能又要翻工，跟住咧又要可能翻屋企煮飯，然後咧又企好長時間嗱，企係好傷身㗎，大家記得嚇。尤其是嗰啲有啲工作係好需要企嘅話咧，其實真係需要保養下，係啦，揾翻你哋相熟嘅註冊中醫師幫你補下腎，因為久立咧係會傷我哋骨啦嚇，亦都會傷腎嚇，令到我哋身體唔好。咁同埋咧另一方面啦，有一個好主要因素咧，對於婦女點解會腎虛咧，就係生育太多，係啦，呢個情況咧喺而家呢個社會係少咗啲嘅，但係咧喺以往嗰個年代咧，即係我嘅婆婆啊或者嫲嫲嗰個年代咧，佢哋一次過可以生7-8個小朋友，好犀利㗎。你都有一半，係啊，吳醫師都有4個小朋友，你唔介意透露咩？係啦，啲識咪所以咧，佢仲好容光煥發喺度幫人醫病嚇。係啊，咁但係咧，如果唔識嘅話咧，其實真係好傷身嘅。所以咧，好多嗰個年代嘅公公婆婆，你見好多人呢啲腰攣晒啊、駝背啊，其實咧就係因為傷腎，腎又主骨。
骨咧亦都係同我哋督脈啦，即係背脊嘅脊骨啊，所有嘅骨頭係有關係，係嘛？咁所以就會個人咧縮水啊、攣公蝦米咁樣嘅嚇。咁啊腎虛亦都會導致咧容易咧出現一個肌瘤問題。嗱，我哋頭先講咗都好多唔同嘅情況啦。咁咧我哋解答下觀眾嘅一啲提問先嗱，因為咧其實都有觀眾咧，其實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喺 YouTube 嗰度咧就問咗我哋問題嘅，咁佢就話啦。係啦，佢而家轉咗喺 Facebook 呢邊問啦，因為佢轉移咗過嚟 Facebook 嚇，咁都好多謝留言先。咁首先我回覆下啦，佢就話咧嗱，其實有個女士阿 Phyllis 佢就話有個6cm嘅子宮肌瘤嚇，子宮纖維瘤，經血量多，持續20日，有腰骨痛，係咪一定要做手術？嗱，其實咧我哋今日咧就係想分享一個方法俾大家，希望可以咧除咗喺現代呢個角度嚟講，除咗手術以外，中醫有冇方法？所以咧陣間我哋都會解釋俾大家聽，有啲咩條件你係適合做手術，即係有啲乜嘢嘅情況可能真係手術會比較快咧。因為我哋其實都可以抱住一個客觀嘅態度，去究竟去係中立咁樣分析你件事嘅，就唔係話中醫一定好，西醫一定好，並唔係嘅，而係邊樣方法對你最好，你可以有權自己去選擇嘅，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呢個陣間我哋會再詳細同大家分析下咁樣嘅。係啦，咁我頭先咧就亦都見到啦，我哋有個觀眾啦嚇，亦都係喺加拿大嗰度繼續支持我哋嘅，多謝你啊 Teresa，Hi 你好你好，多謝你Teresa 嚇，咁而家 Vancouver 嗰邊應該係咪夜晚咧？係啦，你可以話俾我哋知下，等我哋了解下先，係啦，好咁跟住咧就有好多人同我哋打招呼啦，係啦，仲有個問題我望一望先。佢話咧嗱 Phyllis 就話啦嚇，有個子宮肌瘤會唔會縮細，只會增長？嗱，呢個好問題。嗱，我可以分享少少嘅治療嘅經驗啦。其實咧，如果係喺適合嘅適當嘅時候揾中醫調理嘅話咧，其實子宮肌瘤咧係有機會縮細，甚至乎係唔見咗嘅。咁呢個係臨床上其實係真係，我諗每個醫師都試過呢啲病例㗎啦。不過可能咧未真係好公開咁樣去討論呢個話題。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哋真係對呢個子宮肌瘤嚇，亦都想揾中醫去嘗試咧，去揾翻你相熟註冊中醫師。但係喺我哋嘅臨床上面咧，的確係有唔少嘅成功案例，可以令到個肌瘤係縮細，或者係有部分係有啲係唔見咗添嘅，係啦。咁但係我唔想話俾大家一個 over expectation，即係唔想話一個好係超越期望嘅期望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都係保持住一個保守嘅態度咯。我哋唔可以講得好實話，一定可以醫到嚇，都要根據個人體質或者實際上嘅情況咁樣嘅。係啦，咁Teresa 咧就問我哋啦。佢話嗱佢就50歲啦，咁去年嚟咗2個月嘅月經，嗱呢個咧其實就屬於崩漏啦，係啦，因為2個月嘅月經，以你嘅文字理解就係話，你呢2個月裡面咧係冇停過出血嘅，係咪？咁呢個咧就其實某程度上咧都屬於個崩漏。去咗睇家庭醫生同埋 specialist 嗰度食荷爾蒙，發現咧有個3cm嘅肌瘤，身體好虛弱。後嚟食咗幾個月中藥，身體好咗好多。而家咧月經有時嚟有時冇。嗱，咁其實咧好多謝阿 Teresa 嘅分享啦。雖然咧幫你處理好你嘅身體嗰個醫師就唔係我哋嚇，你都揾到一個好醫師，呢個係真係恭喜你嘅，好感恩嘅，係咪？咁其實咧我哋可以即係睇到啦，就係中醫咧其實係亦都有我哋嘅方式啦，去改善你哋嘅體質。尤其是咧女士去到更年期嘅時候咧係好需要調經嘅，好需要去調理，因為更年期其實咧我成日比喻俾我啲 patient 去聽，其實就好似一個學生，而家大家都知中學點樣讀書㗎啦，就係 DSE 啊嘛。DSE 就係一個人生最大嘅考試關口嚟嘅，即係你可以咁講啦，你考得好就入大學，考得唔好就困難啦。咁其實咧去到呢一關咧，其實就係 DSE 啊嘛，女士50歲 DSE。所以咧，如果 DSE 之前要做啲咩咧嘅溫書啦，係咪？你唔係去到 DSE 先溫書㗎嘛。所以咧，其實我哋通常就建議咧，女士40歲打後要識得錫身啊，錫自己多啲，唔好掛住錫你自己屋企人啊嚇，錫自己多啲。點樣錫自己多啲啊？早睡早起咯嚇，去調理身體啦、運動啦、飲食啦，同埋最緊要係情緒。係啦，情緒要對自己開心啲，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係啦，聽歌啊，做運動啊，中意插花就插花啦，中意做瑜伽就做瑜伽啦，中意煮嘢食就煮嘢食啦嚇。係啊，講緊你啊嚇，係啦，咁所以咧係啦，就做自己中意做嘅嘢，錫自己多啲嚇，因為身邊都好多人錫你噶嘛，係咪先？係啦，咁所以咧到你而家係啦，去到50歲，如果你譬如話你想預防可能更年期之後，我哋會
呢個老年期，因為收經之後就係我哋叫老年期，好殘忍嘅呢個世界。咁老年期會點咧？如果你個身體嘅腎氣不足嘅話咧，就會容易脫髮啦、骨質疏鬆啦。但係如果你個腎氣足夠嘅話咧，因為腎就其華在髮啊嘛，你仍然可以保持一頭秀髮。你個骨亦都好，因為腎係主骨。你同埋咧，你嘅記憶力亦都會好。因為腎就主骨生髓，所以你嘅退化程度係慢嘅。亦都少好多嗰啲膝頭哥退化症啊，或者關節嗰啲咩類風濕關節炎啊嗰啲嘅，少好多嘅係嘛？因為你個腎係夠好，所以咧其實大約40歲到啦，要識得錫身真係識得保養自己係啦。咁啊，再睇下啲咩問題先。平時有咩湯水有幫助？嗱，講到湯水咧，其實湯水咧，第一我哋有兩個條件，第一睇天氣，第二睇自己個人體質。嗱，天氣咧好似而家咁樣啦，香港我講緊嚇，香港又熱啦，亦都又乾燥啦，係嘛？咁咧其實又熱又乾燥嘅時候咧，其實咧好容易咧就會出現咧一啲燥熱嘅症狀。咁呢個時候咧，我哋一般嚟講咧就會建議咧食翻一啲咧養陰啊益氣嘅湯水，譬如話山參麥冬啊，或者你睇翻我自己嘅 Facebook 啊，有個湯水推薦，因為寒露啊嘛，係啦，推薦咗俾大家，大家可以不妨參考嘅。但係咧，除咗睇天氣之外咧，睇自己需要。如果咧本身你已經係好多痰、好多濕，係啦，成日個肚嘰哩咕嚕啦，濕氣好重嘅。咁呢個時候或者你感冒緊嘅，其實就唔好立亂跟人哋咧去飲呢啲養陰湯水咯喎，因為咧如果你本身濕重再養陰嘅話，你就濕上加濕，所以咧湯水係要睇天氣同埋自己需要嘅，係啦。咁啊喺 Vancouver 6點半 AM 啊，10度喎，係咯。吳醫師你有冇去過加拿大啊？想問下，我都未去過，有機會去下先，有機會去下先，係啦。OK，好啦，嗱咁啊，暫時嚟講啲問題我哋解答晒㗎啦，好啦，如果陣間有我哋再解答下，好啦，咁啊中意咧就再問啦嚇，咁啊嗱其實咧頭先我哋都分享咗啦，好多嘅中醫嘅症型啦，譬如話佢係有痰瘀互結啊、氣虛血瘀、氣滯血瘀啦，好啦，咁其實喺我哋中醫角度嚟講咧，我哋又點樣去醫呢個病咧？其實我哋譬如話喺藥物啦，係啦，或者係一啲嘅針灸治療啊、艾灸有冇幫助咧？其實有冇用咧？我哋可以分享下啦，係啦。我哋主要中醫治療核心嘅方式就係用中藥啦嘛。咁中藥通常用嘅方劑係有像桂枝茯苓丸啦，血府逐瘀湯啦，還有大黃痔蟲丸。那補虛的、補氣的有補中益氣湯啦，用這些來加減嘛。那像藥材，會有桃仁啦，丹皮、紅花、益母草，甚至加軟件散結的鱉甲啦，牡蠣啦，這些。其實我哋中醫內科嘅辨證嚟講啦，即係用藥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方劑嘅，但係咧都係要去辨證論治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睇翻你個體質，你嘅症型係點樣，就唔係話我隔離嘅嗰個阿陳師奶去個基佬食咗呢條方就冇咗咯喎，等我攞嚟食先，係唔得嘅嚇，因為每個人體質唔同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會用穴位啦，譬如話咧我哋可以用針啦、用艾啦，係啦去調節你身體嘅荷爾蒙啦，即係現代醫學研究就係咁樣去解釋啦。如果中醫角度嚟講咧，就係調助呢個氣血嘅循環啦、活血化瘀啦，等你咧可以去幫你去改善你嘅體質啦。同埋咧艾灸係好有幫助嘅喎，我知道係啊，用呢個艾灸嘅方式咧，其實可以溫經散寒啦、補元陽啦、調氣血啦，同埋改善經絡啦、改善子宮入面嘅血液循環啦，減輕呢個寒凝同埋呢個氣滯嘅情況啦，係嘛？咁所以其實咧喺中醫角度咧，我哋就會根據你自己個人需要啦，就係去究竟你係用中藥針灸定係針灸加艾灸定係加埋中藥一齊去醫。咁如果以我自己嘅臨床辨證嚟嘅臨床嘅經驗嚟講咧，其實針藥結合效果一定係最好嘅，加埋艾係啦，因為艾個溫通力強，除非咧你個體質或者你個症型係唔適合用艾，如果唔係咧，一般嚟講我哋用艾咧，其實咧痛經第一可以好快舒緩，第二就係你嗰個子宮肌瘤咧都會係比較快去改善到嘅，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醫嘅常見嘅一啲嘅係啦，一般針灸我係覺得嗰個效果係好明顯嘅，像有的那個就是漿膜外的。他躺下來是摸得到，直接凸出來的。所以你針灸針完之後，其實他自己都覺得軟掉，會平下來。視覺上已經消一半。明白。
好犀利啊！因為阿吳醫師咧，其實有第二功能嘅。佢第二功能咧就係、嗱，其實中醫係講緊氣㗎嘛，氣其實就係身體入面嘅能量嚟嘅。咁吳醫師咧，佢隻手咧可以 scan 到人啲氣嘅，呢、個我都未識嘅。係啊，佢係好似已經有2部喺度氣嘅 scanner 咁喺度 scan 嘅，好犀利嘅。根據統計哦，100個人會有5個人有這種功能。真㗎，有5個人啊，係要後天去學嘅係嘛？先天嘅，先天的體質。我要揾你開發下先，我要拜你為師啊！可以睇下我哋會唔會一齊用氣去醫病嚇？係啦，其實大家千祈唔好以為我哋講緊咩氣啊、血啊、陰啊、陽好玄啊，或者好神化，其實唔係，只不過咧。我哋可以咁樣去睇咧，其實中醫學仲係一個比較深奧嘅學問嚟嘅。咁而家現代醫學我哋唔好講醫學係科學，暫時嚟講咧係未可以將中醫學咧係透視，即係去剖析得好仔細。所以咧就有啲嘢咧係唔可以話佢存在，亦都唔可以否定佢嘅，係啦嚇。咁所以呢個其實都係有待大家一齊去證實啦，係咪先嚇？好啦，咁跟住我哋講咗一啲治療方法啦，頭先講針灸啦，的確好好啦，係嘛？針灸調氣啦。係嘛？咁嗱，好啦，我哋講翻手術啦嚇。其實手術咧，亦都係一啲病人咧，佢哋經常同我哋討論嘅話題係嘛？咁譬如話咧，有啲病人咧，佢哋嚟揾我哋調經啦、睇中醫啦，或者有肌瘤啦，佢哋成日都會有個心態就係、我就係因為唔想做手術，所以咧就想嚟揾中醫睇咁樣嘅係嘛？咁我哋咧其實亦都同佢解釋啦，其實我哋亦都冇能力去阻止你做手術嘅，因為我哋始終係中醫師，我哋只可以負責我哋中醫嘅情況。咁而至於你需唔需要做手術咧，其實都係交由翻咧你同你嘅西醫去自己商討。但係如果你決定唔想做手術，或者你係想透過中醫治療，我哋一定會盡我哋嘅中醫嘅技術中醫嘅能力去幫你哋嘅，係咪？嗱，咁呢個我哋可以陣間再詳細討論下，究竟係個情況係點樣？嗱，可能我哋講翻咧，其實就係我哋中醫角度點樣去調節同埋預防呢個嘅即係呢個肌瘤嘅發生咧，其實。好多病係食出嚟㗎。食出嚟，好認同，我非常之認同，我非常認同。飲食嘅係調理體質嘅基礎啊，係咪？咁核心咧，呢個子宮肌瘤，飲食要留意乜嘢咧？減少外源性嘅雌激素嘅攝取。外源性嘅雌激素係動物性嘅雌激素。主要係動物性。主要係動物性。但係植物都係有。植物都係有。植物係唔可以超過量，咩叫超過量咧？好似我舉個例子啊，好像淮山藥，它也有雌激素，但是它要多少才會影響到我們人體的這個激素呢？也就是一個人一天吃10公斤。10公斤。10公斤的量。10公斤嘅淮山係講緊乾嘅定係新鮮㗎？新鮮嘅。新鮮嘅10公斤淮山都好大兜喎，10公斤係20磅，好似今日玩 bicep 個啞鈴就係20磅啦。跟住持續食3個月。持續食仲要每日持續食3個月，咁你個雌激素先過。係先會有問題。明白。OK 咁啊，除咗頭先咁誇張嘅一個數據之外啦，係啦，會唔會有啲食物都已經係可能比較多嘅雌激素咧？其實就好似嗰啲紅肉啊，紅肉，還有內臟啊，內臟，即係呢啲其實都要食少啲嘅，係嘛？要減少。即係其實如果大家想肌瘤唔好生咁多，就盡量唔好食太多紅肉啦，係啦，食翻少啲啦，同埋內臟啦。咁另外咧，仲有啲寒涼嘢啦，係嘛？生冷嘢啦，係啦。啱啱咁啊，等。係啦，吳醫師好語重心長嗰啲嚇，咩凍飲啊、冰啊、沙律啊、雪糕啊、凍嘅啤酒啊，凍嘅啤酒啊，即係熱嘅啤酒得嘅係嘛？梗係唔得，熱嘅啤酒都唔得，都冇人飲啊嘛。唔好話唔得，少啲係啦，因為其實有陣時咧，即係我都明大家咧，喂咁咪即係乜都唔食得好慘噶嘛，人生在世冇意義係嘛？唔開心啦，冇嘢食下，唔開心會肝鬱噶咯，係啦，適量嚇。凍啤酒點解對子宮肌瘤唔好咧？因為佢除咗係凍嘅，佢有酒精喎，酒精又會引起我哋身體雌激素嘅混亂啊。即係濕啦，係嘛即係係中醫嚟講係濕，係亦都會引起嗰個身體內部嘅雌激素紊亂啦。同埋咧，即係中醫角度就話寒凝血瘀啦，可以從入變差啦。
咁同埋另一方面咧，有一啲食物咧，譬如話煎炸嘢啦，我哋都會建議佢少食嘅，係嘛？咁點解咧？因為呢啲食物譬如話高油啦、油炸食物啦、辣嘅嘢咧，呢啲咧就會令到身體產生濕熱，其實都係濕，同埋咧佢會令到你個盆腔咧充血啊，因為你身體有炎症啊嘛，你個身體會內部發炎啊嘛，咁你個子宮不停充血嘅話咧，咁咪令到佢會有機會變大咯，係咪？咁所以呢個其實喺中醫角度嚟講咧，都係唔建議食嘅。咁仲有咧含糖好甜嘅嘢啦。係嘛？含糖咧都會含糖嘅食物咧，亦都會影響內分泌啦。喺中醫角度，亦都會生痰濕啦，係嘛？咁亦都會導致呢個肌瘤嘅產生啦，係咪？嗱咁同埋咧，亦都係一啲酒精啦。頭先吳醫師講咗啦嚇，啤酒啦，係啦，呢啲都係啦。咁仲有啦，就係不明嘅補品同草藥。嗱呢度咧有幾樣嘢我提醒大家嚇，譬如話咧蜂王漿啦、雪蛤啦、胎盤素啦，嗱當歸啦嚇，同埋咧呢個鹿茸啊呢啲咧都可能咧含有一啲促進雌激素嘅東西，唔建議自行服用。嗱記住呢4個字最緊要啊，係自行服用。但係如果你哋嘅中醫師，你睇開個中醫師，佢同你講，喂，你呢個子宮肌瘤，我用當歸醫你嘅，我辨證論治完啦，打完你脈啦，你啱用當歸嘅，咁大家就要食啦，大家就要信你嘅中醫啦。嗱，因為咧其實呢個係有爭議性，陣間我哋都會再講一講呢個 topic 嘅嚇呢個話題。當歸都係植物性嘅雌激素。係啦，冇錯啦。其實而家好多病人咧，佢哋嚟到睇中醫咧，佢哋咧就因為喺網上面道聽途說，聽到呢個講嗰個講，跟住咧講嘢大曬之後，呢個病唔食得呢個藥，嗰個病又要食多啲嗰樣嘢，就搞到咧自己好似做咗醫生咁樣。咁嚟到我哋面前咧，我哋又要花好多唇舌，對解釋其實你食得㗎嚇，呢啲冇問題㗎，呢隻藥喺嗰個方入面咧係喺呢個作用，佢10幾味藥撈埋咗咧，其實你頭先所擔憂嘅問題就冇咗啦，因為中醫開方劑係用君臣佐使㗎嘛，唔係話你單味藥抽出嚟用㗎嘛。但係而家嘅藥理研究咧，好大部分都係攞單味藥出嚟，譬如話當歸，咁單味藥攞出嚟有呢個成分喎，對子宮肌瘤唔好喎，咁就覺得當歸唔好，但係唔係嘅。喺中醫角度，我哋將當歸擺咗喺一條方入面，方藥與藥之間產生嘅化學作用，佢已經係產生咗唔同嘅物質出嚟。咁呢種物質咧，其實如果現代嘅科學去分析咧，其實佢都仲係未可以透視到嘅，因為其實如果再講翻中醫嚟講咧，其實真係一個好高深學問嚟嘅，係啦，佢唔係現代科學可以隨便可以透視到一個學問，係啦，只不過我哋缺乏數據支持啫。咁但係數據咧，其實亦都係現代科學需要嘅嘢，但係現代科學都係而家人諗出嚟嘅，係咪先？咁但係如果睇翻中醫，可能真係唔係人，唔係真係我哋普通人諗到嘅嘢嚟嘅。啊，再深入呢個可以再探討下，係啦，好啦，咁我哋有啲咩可以食多啲咧？頭先講嗰啲有嘢唔食得。新鮮嘅蔬菜係好好嘅。啊！十字花係咩嘢十字花咧？椰菜嘛，椰菜白色嘅、綠色嘅都好。仲有一個高麗菜，香港叫咩啊？高麗菜啊，死啦！我突然間諗唔起添。係啦，高麗菜，如果大家知道高麗菜係咩，你不妨打一打俾我睇下，係咯，我真係醒唔起高麗菜。台灣人就知㗎啦。係嘛？有冇台灣嘅朋友咧？呢度有一個，係啦。還有現在很多羽衣甘藍嘛。羽衣甘藍，仲有啲 superfood 啦，係嘛？即係都係可以幫助身體健康嘅食物啦。係啦，咁仲有啦，優質蛋白係嘛？豆類製品啦，但係要非基因改造嘅喎，係嘛？即係如果基因改造嗰啲可能爭啲喎，係嘛？係啦。啲魚啊、雞肉嘛，雞蛋。係。咁仲有咧？仲有啲咩食物啊？除咗優質蛋白。仲有 Omega 3，有像青魚啊、鮭魚啊、三文魚嘛。係三文魚。亞麻籽。桃仁，這些都有哈，就是抗發炎、調節荷爾蒙啊，還有一些原型的食物，好像全穀類、高纖食物，這些糙米啊、燕麥這些新鮮的蔬果。嗱，頭先吳醫師講咗一樣好重要嘅，叫圓形食物嚇，大家唔好會錯意，唔係圓形嗰啲 pizza，圓形嗰啲冬甩，圓形嘅餅乾嚇，唔係呢種圓，唔係圓形嗰個圓，係原本形狀嘅食物嚇，唔好喺度睇，喂，吳醫師佢食圓食物喎，即刻訂個 pizza 嚟食先，係啦，即刻整個整個嗰啲咩餅啊、老婆餅啊，係咁對，咁啊唔得啦，咁啊照俾太多糖分啦，肥啦嚇。係啦，咦？我哋有朋友仔答咗我哋係話咧，原來呢個高麗菜係娃娃菜係嘛？即係大白菜
即係高麗菜等於椰菜，多謝多謝嚇，我哋孤陋寡聞嚇，突然間估唔到過嚟，多謝你哋嚇提醒我哋。咁啊趁而家又可以睇下啲問題啦，係啦，嗱我哋有個朋友仔咧，佢就嗱一 Edward 啦，男士嚟嘅喎嚇，男士都關心呢個問題，證明你應該一個好男人嚟嘅，係啦。咁佢就話：咦，咁係咪唔好食咁多燕窩咧？因為頭先我提到有啲食物係雪蛤啊，或者係有啲食物係唔好適合噶嘛。咁燕窩可唔可以食咧？我中醫都是強調一個要看體質，要辨證論治，不是每一種正型的都不能吃。OK，係啦，所以咧其實啱唔啱食燕窩咧，其實要睇翻你自己嘅體質。咁但係如果你唔知道自己體質適唔適合咧，其實最好就問翻你嘅醫師啦。好啦，咁另外女士就話啦，停經之後咧，子宮肌瘤縮細咗啦，係咪可以唔使擔心咧？會唔會有機會自己消失嘅咧？要看它大小。子宮雖然收縮了，變小之後，如果它原本是很大的，它還是會固定在那裡哦。子宮肌瘤它是會變小一點，但是不會完全消失。係啦，呢個咧我哋陣間都會探討嘅，就係子宮肌瘤嘅大細，亦都會決定咗你治療嘅方向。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雖然咧子宮肌瘤縮細咗，其實係好事嚟嘅，因為咧其實停經之後咧，身體嘅雌激素分泌係會少咗嘛。咁佢唔刺激嗰個子宮肌瘤咧，咁係咪會縮細咯？係嘛？咁但係如果你縮下縮下，佢唔影響你嘅生活，你同佢共存咯。其實人體就係咁噶啦，係啊。但是呢，有子宮肌瘤，我們都是看到它最後面的一個果啊。沒有看到之前的因，那你這個子宮肌瘤還在那裡的話，你身體的其他問題你還是必須要去解決，因為停經的前後呢，是我們婦女的癌病高發期啊，所以有些身體的問題你還是要留意。係好清晰，即係話咧，其實子宮肌瘤係個結果嚟嘅，咁但係乜嘢原因導致子宮肌瘤咧？咁呢個我哋需要去處理，因為去到女士嘅停經前後啦，係癌病係嘛？癌病即係一啲癌症嘅高發期。咁如果你身體唔去解決呢個問題，嗰個原因即係導致肌瘤嘅原因，佢去到你呢個50歲收經嘅時候，即係更年期嘅時候咧，係有機會產生其他嘅癌症，係嘛？所以喺點解我哋頭先好強調就係你女士去到40、50歲嘅時候，其實真係要養生，要錫自己啦，係啦，唔好話將自己嘅身體奉獻晒俾你嘅身邊嘅人啦，奉獻翻俾自己早睡早起，做自己中意做嘅嘢，食嘢健康，做運動等等，調節情緒呢個真係我哋嘅忠告嚟嘅，係啦，好啦，咁嗱頭先咧我哋都提到就係話，咦飲食我哋平時咧可唔可以食咩當歸啊、紅棗啊、枸杞啊啲補血嘅嘢啦，係嘛？得唔得嘅咧？其實係啦，即係頭先我哋提到啦，係嘛？係啦，其實頭先我哋提到咧就係話當歸呢個藥材，其實就係話好多病人話翻俾我哋聽，喂，我唔食得當歸㗎，有雌激素啊咁樣。但係臨床上咧，我哋的確咧，我哋係有啲教授啦，以前我哋跟老師去學習嘅時候咧，佢婦科病，不論你即係你係呢個肌瘤，佢覺得你啱，望聞問切之後，如果你啱，佢就用㗎啦。其實所以咧，其實當歸咧呢個中藥嚟講咧，其實如果你都係嗰句啦，如果你嘅醫師透過辨證論治了解咗你嘅體質之後咧，其實佢開俾你就可以用，但係所有中藥都唔應該自己用嘅，係啦，包括咗當歸、紅棗、枸杞呢啲咁普通平和，但大家咧成日都會覺得平和就等於冇毒，天然就等於有益，其實天然都有毒素噶嘛，係咪啊？千祈唔好俾呢啲字眼去蒙騙咗你哋嘅雙眼，係啦，唔好覺得嗰樣食物係天然就等於係有益，係啦，中藥係天然呢個係真嘅，但係中藥用得唔啱咧，你都可以殺人嘅，啱唔啱？因為你都傷身嘅。係嘛？呢個係我哋好想帶出俾大家嘅重點，唔好立亂自己食中藥，因為而家臨床上見太多啦，係啦，自己食中藥食到錯晒個身體，跟住就有問題啦，係啦，呢個真係唔好亂嚟啦嚇。好嗱，咁啊，跟住咧就係話嗱，我哋而家咧再落去睇咧，其實我哋可以分享多少少呢個穴位啦，係啦，穴位頭先我哋提到啦，就係有用到一啲針灸啦、艾灸啦，我哋常用穴位咧包括咗三陰交啊、氣海啊、關元啊、血海等等啦。中藥方劑又有啦，咁但係當然啦，中藥方劑都係由翻醫師去幫大家去開啦。嗱，好啦，其實咧今日嘅時間咧就真係我哋好想分享好多嘢嘅，但係咧其實睇一睇下時間咧都差唔多成個鐘啦，我哋。所以咧到最後而家呢個環節咧，我哋就會同大家咧去講下一啲迷思。咁其實咧好多觀眾都問咗出嚟嘅就係話，首先第一樣嘢，子宮肌瘤係咪一定要切㗎，用手術㗎咁樣？係啦，咁呢個我哋點樣理解咧，吳醫師？如果子宮肌瘤啊，如果係冇影響到你嘅日常生活啊，就其實唔係幾需要係切。
要去手術啦。即係其實佢唔係好干擾到你嘅生活，係可以唔一定要做手術嘅。譬如啱啱話便秘啦，真係好辛苦啊！你真係便秘到好大啦，頂住啦，話一個星期都去唔到，你真係要去救噶咯。或者小便，哇，1個鐘頭你就要去一次，或者半個鐘頭你就要去一次啦。或者有急腹症啊，急痛啊，另外就是最明顯一個出血不止，血流太多，影響到你真的是你貧血很嚴重了，這個一定要去處理。其實臨床上咧，好多女士咧，去到50歲或者40零歲啦，佢哋就會出現一個問題，就係不停咁樣出血。咁呢個時候咧，其實喺現代醫學角度咧，我哋都係病人分享俾我哋聽嘅。係啦，佢就話呢個佢又做過手術，將成個子宮攞走咗。咁但係咧，佢哋又分享翻俾佢聽，即係做咗手術之後咧，其實身體係差咗嘅。喺中醫角度嚟講咧，我哋身體入面每一個臟腑啦，叫做或者器官咧，其實佢嘅存在係有意思，創造人類人體呢個即係嗰個人啦嚇嗰樣嘢啦嚇。其實咧，佢諗過度過我哋每個臟腑喺身體入面有咩作用，但係點解佢會有問題咧？其實就係我哋使用不當，所以我哋點樣去使用好個身體？呢個就係好高深學問啦，就係中醫成日講嘅養生，係嘛？你用得好嘅話咧，其實你個身體就唔會出問題，你就可以同佢一齊活到你百年歸老嗰一日，係嘛？你唔需要做手術切除佢，唔需要咩嘅，係咪先？只要你識得用。係嘛？咁同埋咧嗱，我哋可以補充翻啦。其實手術嗱，如果一般嚟講咧，手術嘅指標咧，其實大約咧就係可能超過5至6公分度啦，亦都可以咧，有可能係需要做手術。咁但係當然啦，都係要問翻你哋嘅西醫啦，係啦，等佢哋判斷啦，係啦。咁如果咧可能呢個肌瘤咧造成一啲比較明顯嘅壓迫症狀啦，譬如話咧子宮嘅嚴重出血啦、疼痛啊、壓迫膀胱或者腸道咧或者快速增長等等咧，其實喺現代醫學角度嚟講咧，都可能已經符合咗呢個手術嘅情況啦。咁但係中醫角度嚟講咧，其實我哋都係唔希望，即係當然希望喺前邊嗰個階段啦，佢未變到好大，又或者咧未去到壓迫，未去到咁嚴重嘅情況，我哋就已經同你處理。所以都係嗰句啦，上工治未病，係啦，定時定候做一啲檢查或者留意自己身體嘅狀態。預防勝於治療。對，預防勝於治療，係啦。嗱咁其實喺中醫角度嚟講咧，對於直徑喺2至3公分以下嘅小型子宮肌瘤咧，中醫嘅療效係比較好嘅，係啦，亦都可以咧係可以明顯改善症狀同埋縮細肌瘤啦。一般嚟講咧就係會用一個活血化瘀啦、理氣化痰啦、溫陽補氣嘅方法去進行。咁療程咧一般嚟講咧都要幾個月嘅，因為唔係一食完就消失㗎嘛，係嘛，需要啲時間嘅，係啦。咁如果你話5公分以上嘅中大型肌瘤咧，其實一般嚟講咧可能就療效會慢啲同埋有限啦，亦都需要比較長嘅時間嚟穩定嘅病情咧，去減輕症狀，可能有陣時要半年以上啦，去到9個月，係有陣時咧可能都需要咧係中西醫嘅協作治療啦，係啦，可能會唔會有啲係治標嘅方法，或者中醫調體質嘅方法，令到你個體質好翻之後唔好再生嗱，因為咧亦都有啲病人分享咧就係話，我做過一次子宮肌瘤手術，但係又再生，其實個原因咧就係因為即係你係一棵樹。你生個爛蘋果出嚟，你就淨係剪個爛蘋果。你不停生爛蘋果，其實個問題就唔喺個蘋果度。你不停切個蘋果冇用嘅，你係要醫好棵樹，換嗰啲泥土嚇，處理下個樹幹，咁你先好噶嘛。其實那個子宮的這個狀況，是我們全身的氣血的一個影像，在我們的子宮上面。對，冇錯啦。所以咧，真係要錫住自己個子宮嚇，錫住自己，唔係腳趾公啊，係啦，如果個子宮，唔係呢個係爛 gag 嚟嘅，係爛 gag 嚟，即係我以前讀男校噶嘛，咁以前咧係啦，我有個同學咧就好中意講呢啲笑話，就話你知唔知其實我都有子宮㗎？咁問我，跟住你都有子宮咁喎，我嗰時好單純，即係我嗰時十零歲嘅一個徐醫師，好單純去同我講笑，你都有子宮，佢係男仔嚟嘅男同學。跟住我有手指公啊！嗱，俾個手指公叻你先，係俾個叻你。拉開咗係啲搞笑下啫，係啦。咁啊嗱，咁其實咧就亦都係啦。中醫我哋醫婦科病咧，其實咧係可以最主要咧，其實我哋認為啦，就係情緒上面係嘛？所以其實女士開心啲係啦，對自己好啲，錫自己好啲，其實咧亦都係可以改善到呢啲婦科嘅問題嘅。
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平時咧就係我哋可以咧，如果當有不適症狀嘅時候啦，可以揾翻你相熟嘅中醫啦、西醫啦去做身體檢查啦嚇，唔好話真係覺得係正常啊。總之咧，痛經係啦，或者係嚟經唔係咁穩定唔準係啦，或者其他嘅不適，其實都可以揾中醫或者西醫嚇。中醫咧就好多時咧，我哋除咗係即係而家現代嘅中醫咯，可以咁講。現代嘅中醫咧，其實我哋亦都會參考一啲西醫嘅指數啊，或者一啲嘅檢查嘅。係啦，結合去一齊去處理嘅。咁而家其實香港政府咧都推緊中西醫協作計劃啦，嚇希望不久嘅將來我哋都可以參考一啲現代醫學嘅診斷啦，譬如話超聲波啊，或者睇你哋啲血液啊，俾我哋嘅權限，或者轉介啲病人去做一啲檢查啦。咁對於我哋用中醫去治療咧，會更加精準，係咪？係啦，好啦，嗱咁其實咧今日都講咗1個鐘啦，真係嚇超過1個鐘啦。咁我又睇下其他有冇病人有冇啲觀眾留言先，係啦。OK，係我哋解答埋大家嘅問題先，係啦。咁啊有個朋友仔佢就話阿 Carol 係嘛？OK，好啦。咁啊阿曹小姐應該係佢話51歲啦，咁啊每個月相隔28至30日嚟，定時嚟經，咁啊係咪都有排未收經咧？本身有2粒肌瘤啊，有1.3同埋1.7，係啦。點樣解答咧？啊吳醫師呢個問題？如果係每個月相隔咁多都定時嚟，沒有亂的話啦，那應該是有排都未收。係好事定唔好事咧咁？唔關好事壞事啊，係，就看他的出生的時候卵子有多少，他用完了就沒有了。係，哦，所以咧其實我哋咧有陣時咧有啲女士咧，佢哋就話其實我係咪越遲收經越好㗎？其實咧喺我哋中醫角度咧，收經都有即係收經嚟經咧都有個期限嘅。咁香港女士嘅更年期咧，其實一般即係收經嘅時間啦，一般嚟講就係45至50歲之間，最好咧其實就係50歲左右嘅。因為《黃帝內經》都記載係77、49，係啦，呢個古人話俾我哋聽，其實每人都有規律嘅嚇，77、49歲，所以挨近50歲前後係最好。但係啲女士咧，可能56啊、57、58都嚟緊 M，係啦，咁呢個咧其實都要去真係有做翻少少檢查，睇下係咪真係身體有啲問題出現啦，係嘛？咁同埋阿曹小姐其實咧。我睇翻你頭先嘅文字描述啦嚇，即係相隔日數又好啦，同埋你嗰2粒肌瘤咧，其實一啲都唔大嘅，唔使擔心。係啦，咁啊或者你揾翻你相熟嘅中醫師幫你調理下咧，其實可能做定準備係啦，咁啊 OK。係啦，你睇下係生喺邊啦，係啦。好啦，咁跟住咧，仲有冇其他問題係未答嘅咧？係啦，佢就話啦，醫師想問，當感冒嘅時候，尿量係咪都會相對較少？嗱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唔係絕對性嘅問題，而係相對性嘅問題。咁點解咧？嗱有啲人咧，佢哋感冒嘅時候咧，佢哋小便係正常嘅。有啲人咧小便嘅時候咧，可能真係尿量減少喎。點解咧？因為視乎你身體嘅體質。如果你身體內熱好重嘅，你啲熱咧燒乾晒你身體嘅津液水分咧，你話你不論係小便都會少啦，係嘛？你嘅口水又會少咧，個人咪乾咯。所以咧，其實點解我哋成日都話你感冒嘅時候要飲多啲飲水咧？即係保證你津液喺身體入面嘅流動嚇，充足嘅津液嚇，即係津液亦都可以即係滋潤你嘅身體。咁同埋咧，透過大小二便咧，係幫你排走一啲我哋毒素啦，叫做嚇一啲邪氣啦，係嘛？咁所以咧，亦都可以透過呢個方法去令你感冒快啲好返，係啦。所以你話感冒嘅時候尿量係咪會相對較少？其實唔一定嘅，因為每個人體質唔同，係嘛？係啦。好啦，咁感謝我哋嘅回覆啊，係啊，多謝晒，我哋都好感謝你嚇咁踴躍去睇我哋嘅直播啦，同埋咧亦都係留言俾我哋啦。不過咧，我就發覺一個問題就係咧，我哋喺 Facebook 喺 YouTube 嗰邊咧，唔知點解咧，成日做下直播咧，佢就斷㗎喎。係咯，明明我哋而家仲做咗50幾分，即係60分鐘啊嘛。但係咧喺 Facebook 喺 YouTube 嗰邊咧，就得34分，佢自己斷咗，真係好奇怪，真係。係咯，咁所以咧如果可能喺 YouTube 嗰邊轉咗過嚟睇 Facebook 呢邊嘅朋友仔咧，我哋都要講聲唔好意思啦，係啦，多謝你支持，係啦，咁嗱，今日咧我哋就講咗好多關於子宮肌瘤嘅一個防治方法啦，係啦，大家最緊要就係保持情緒愉快啦，飲食健康均衡啦，同埋咧恆常嘅運動啊，對自己好啲啦嚇，唔好唔開心啦，成日都嚇，唔好屈埋啦，係嘛嚇。咁咧就可以即係有同埋咧揾翻一個你哋相熟嘅中醫師幫你哋去留意下身體啊，去做養生啦，係嘛，去保養住啦。好啦，咁啊今日咧就差唔多啦。
咁我哋做一做下次預告啦。嚟緊咧，我哋都會講多少少婦科問題嚇。下一集咧，我哋咧就我冇記錯啦嚇，就係講乳房病。咁如果大家咧想了解，譬如話乳房有啲咩病咧，可能係有結節啦，係咪有纖維瘤啦，或者乳癌啦大家都會擔心會唔會女士有機會出現問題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討論呢個問題㗎啦，係啦。咦，Edward 勁喎，係男子有4個子宮，手指加腳趾，有聽書喎你嚇。好啦，俾個子宮你先，手個手指公你，OK，好啦，拜拜，拜拜，下次見。有咩問題就留言俾我哋嚇，留言俾我哋嚇，好，拜拜。